大家早晨，各位對美國總統特朗普嗰一種嘅今日的我打倒昨日的我講説話咧就非常反覆呢個表現咧就應該感到好習慣㗎啦。尋晚佢又突然之間話唔會好表明唔會使用武力去奪取格陵蘭喎，個美股就反彈嘅。港股事前分析，今朝早講題係國指先反彈後再跌，之前嗰個升浪係由上個月低位8707.51升上嚟，反覆升到去今個月13號高位9389.77。如果回落0.382嘅倍嘅量度跌幅目標係91291，早就穿晒㗎啦。之前0.5倍咧就9049，前日亦都曾經到過最低見過9046。如果個市真係先反彈，咁尋日反彈啦，後再跌嘅話咧，我哋下一個目標最少咧係睇8968嘅8968.13啦，就0.618倍量度跌幅目標。如果連呢個位都守唔到嘅話咧，咁跌幾多咧？咁就同大家研究一下啦。好啦，咁我哋先睇到嗰個波動理論數咗先，係8969嘅，係8969。跟住咧，我哋睇下仲有咩位可以睇咧？有一條上升軌支持8707，同埋呢個低位，今個月8號低位8968呢個位咧，如果計收市計連續2個交易日失守，咁尋日嘅反彈可以被視為一個後抽。後抽，咁呢個後抽今日開市，估計多數都會延續，但係企唔企得穩咧？上升軌上邊咧，翻去上面企穩咧，有懷疑。就算企穩咧，1日2日，跟住第3日會唔會跌翻落嚟咧？完成個後抽咧，亦都機會唔細嘅，所以我要提防呢一種情況會出現提防呢個情況出現。好，咁仲有嘅就係阻力線啦。我哋試下呢個畫2條啊！舊年12號高位9770，同11月13號高位9646，呢個咧好大嘅阻力啊！當然呢個阻力我係唔睇咁高處嘅，點解咧？因為真係升上嚟更大嘅阻力應該係9389啦，梗係頭先講過嘅9389.77呢個應該9389.77啦，呢條呢度啊！仲有啦，如果真係彈上嚟，我哋點睇咧？呢個升浪由8708升到上去9390應該唔係9389.77，即係9390啦。呢個位咧，當日括弧 A 彈上去。如果而家跌落嚟嘅係括弧 B，括弧 B 如果跌到0.5倍啦，理論上都可以話夠嘅。呢個曾經見過，但唔係喎，唔係喎。如果你由呢度度0.5，再度多次先，有少少疑問。8707.51，肉眼望好似未過嘅。9389.77嗱0.5到咗嘅，前日到咗嘅。OK， 8968就唔係8969啊，頭先講錯咗，因為我頭先度錯呢個位啊，呢個位9389.45係低過呢個嘅9389.77嘅，所以應該係8977，應該係8968啫。咦唔係喎，8968冇錯，應該係8968正啱啊，8968咁都可以支持嘅，不過就最好跌到8968啦。正常嚟講，